利，不得了！我壓落你膊頭，好似沖完涼咁啊！而家喂，你出晒汗啦而家。好啊，阿豪哥，咁啊呢個喜結龍團而家正在進行當中啦，跟住會有啲咩花式表演咧？大家留意下我哋條龍尾，係啦，個龍尾有咩咁特別啊？你睇下先啦。呢下犀利喎！我哋見到個龍頭咧經咗嘅穿越咗呢個龍尾嘅位置喎。龍尾嚟啦，又翻行，富貴逼人啊！揸你個左翻行，龍馬精神啊！哇！呢個龍尾充滿住力量同埋勁度啊，左右不停咁樣擺動啊！但可以吝嗇你哋嘅半步，無神父俾你。